先，應該都出名嘅。都係咁大間啫，幾張台啊！仲有呢個位試一試個湯先。佢啲湯又唔係話好淡嘅，都 OK 嘅，真係有嚿豬骨喺度㗎啦，唔係講笑。OK 啦，唔使錢。嚟咗啦，呢個菠蘿雞飯都 OK，都幾細心啊，有埋把刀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塊雞飯好鬼大塊啊，真係黐唔掂啊，真係就咁齋咬嘅。啲飯都好入味。有幾粒提子咯，哇！佢個飯都好濃喎啲味，我都係第一次食菠蘿雞飯。啲雞都好滑嘅雞，湯又飲晒，成碟飯食晒，哇！回味無窮啊，好想食多碟啊！係。意思係應該係73蚊啦。73啊？係。阿姐教咗，係72，好得。食完啦，呢間公仔記飽晒，買咗一個外賣，一個就喺度食，係咁多。不過佢呢度都抵食嘅，45蚊咯，我個菠蘿雞飯。好，再見。